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又嚟到而家樂趣吧。今日我又帶大家嚟到呢一個呢，我好中意係 Top 5之一嘅兒童公園，係位於高桂林嘅 Mundy Park。第一次嚟到呢度公園嘅感覺呢，就覺得哇，好大，好多嘢玩，同埋好靚啊！因為 Coquitlam 係一個新市鎮嚟嘅，所以呢度嘅公園設施呢，都相比起 Vancouver 啦、Burnaby 嗰啲呢係新淨啲，同埋個設計都新穎啲嘅。例如好似我哋而家玩緊呢一個4人搖搖板，好啱一家大細一齊玩㗎。公園入面呢，仲有一啲啱好細個小朋友玩嘅一啲 sensory 嘅設施。最特別咧，就想介紹呢一個氹氹轉咯。佢個設計咧係好穩陣、好安全嘅，絕對係任何年齡層都啱玩啊！仲有好想特別介紹呢一個好似海盜船設計嘅雙人千秋啊！2個人一齊玩呢係好正嗰個感覺。咁最啱呢就係兄弟姊妹玩啦，又或者係親子一齊玩嘅。雙人千秋呢都有見過好多唔同嘅設計，但係呢一款呢係坐得又舒服又安全，同埋係好過癮嘅。如果大家去到呢，一定要試下玩下，真係好正。遊樂場入邊仲有呢啲超高嘅繩網挑戰，小朋友可以爬到好高好高，然之後上面仲有啲橋可以去過關，最後有條好長嘅滑梯可以上返落嚟，好過癮嘅。Hello， 影你上落嚟，你喺邊度上啊？你嗰個上啊？上嗰個啊？佢上未啊？妹妹你咪落嚟啦？係啊，落咗嚟啦。我想要同哥哥玩。我坐低，我有食啊！係啊，你有食啊？我坐唔到喎，好逼喎呢度。What do you want to eat? I want to eat this. Okay. Wow, thank you. 快啲走啦，落雨啦。係啊，落雨啦，行埋呢個你哋要走啦。今日條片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呢個 channel 呢，就係會介紹我哋一家4口喺溫哥華移民嘅新生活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頻道嘅話呢，請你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